唔好拍攝啦、錄影啦同埋錄音嚇，將時間交俾師傅。OK， 大家好。今日就 last 兩堂嗬，係咪？要拍手去拍手嘅都係。OK， 嗱下一堂咧就你上齊10堂嘅，補齊10堂嘅，有個證書有 student number。呢個 student number 咧將來嗱，而家今次上唔到高班嗰啲咧，每一年都有嘅，你可以報出年嘅。OK， 我係認 student number， 冇 student number 留喺錯班嗰啲咧，我就唔會接受嘅。我哋人越嚟越多，所以你叫我認你咧，我認唔到，我認 student number， 明唔明啊？所以個 set 度咧有個新嘅 student number， 將來你報咩 course 都好咧，你用個新嘅 student number。OK， 你中班咧有個 G 字頭嘅 ，OK， 你初班有個 DA 噶嘛，啱嘛？中班咧如果攞齊咧個 G 字頭嘅 ，OK， 嗱咁啱咧呢個星期日咧你哋會行足5次山嘅，行足5次嗰啲咧亦都係一個證書嘅，所以有2個證書咧將來咧一定報到中班。問題係幾時？OK， 因為每一次我收咧唔超過30個噶，你呢度都成70個，一半係冇得撈噶啦，所以 OK 唔緊要。OK， 有師傅將來我可唔可以 receive 翻中班啊 ？case to case 啊，好似今次咁咧，其實就人太多。OK，case to case， 你話我想 receive 翻初班得唔得咧？你間初班人仲更加多。OK，case to case，OK，case to case。如果你要真係要嘅話咧，你唔介意就企得唔得 ？OK， 嗱，除咗2張書之餘咧，嗱會有啲書送俾大家嘅。OK， 我啲珍藏呢個咧叫做咩啊？風水嗱，香港風水與堪輿原理，不過得10零本嘅啫，所以點樣咧？到時就先到先得。不過你唔好6點鐘嚟喎 ，OK？ 我6點半先開門俾你哋入嘅 ，OK？ 不過隨緣啦嚇。其實除咗呢本，仲有其他噶嘛 ，OK？ 我有連單嘅，甚或其他嘅，譬如話你天人地嘅1到5，你到時你話要嘅話，我咪湊出嚟俾你咯 ，OK？ 得唔得？嗱呢本書咧。呢度寫住咧，此書收集了多年從扶乩而得嘅堪輿風水真理。OK， 呢全部雷祖先師及9天女嘅精華嚟嘅。OK， 有助對這門學問有興趣的讀者作為悟道之徑。OK， 你想唔想悟道咧 ？OK， 鐵證了天人合一的可行性。OK， 所以就9天女。寫咗罪，女祖先寫咗罪，當然亦都有我嘅罪啦嚇，係啊，咁就不過嗰本單書仲勁嘅，知唔知啊？嗰本單書 ，OK， 有呢個文昌帝君降罪嘅，OK 書罪 ，OK 就大多數啲書咧網上有得 download 嘅，但係呢啲就冇得 download 嘅，OK， 因為呢啲就要。當其時就佢出版嗰陣時唔記得問佢攞個 e-copy， 所以好可惜，非常之可惜。OK， 好呢本好似冇啊。OK 得 OK。嗱今日咧就有一位助教叫做 Florence 江，好靚女。佢就係我哋元空獎派嘅一個表姐嚟嘅，因為佢咧。我教佢啲嘢咧，其實佢就吸收研究，吸收研究。有其他啲助教咧，其實咧就半信半疑嘅。其他助教咧出邊學其他嘢嘅，咁佢就將個 focus 咧唔喺我哋呢一個天星度，所以佢哋拿捏唔到個天星嘅精髓。但係佢咧就 focus 喺我哋個天星度。OK， 佢今日咧就見證 ，OK 印證。佢呢幾年咧所幫咗人哋嗰啲風水佈局 ，OK， 我嚇到一跳添啊！佢錄人哋嘅音啊，
有幾多個錄咗俾你啊？你錄咗幾多個？真人啊！咁即係全部都假㗎嚇？咩？OK，你做咩坐喺度嘅咧？嚇 OK， 開咗啦，OK。好，拍下手先。好，大家好，大家好。咁啊，係咪好期待今晚咧？等咗好耐咧。OK， 好。咁我江麗芳原兒子 Florence 江 OK。好。咁首先一定要感恩啦，感謝九天玄女，感謝雷導師師，感謝我哋非常之好嘅郭曉福師傅，感謝華育講堂，冇呢個平台根本我哋唔可以聚埋一齊，係咪？當然要感謝我嘅父母同埋我嘅祖上啦嚇。咁其實喺2020年咧，我就入咗華育講堂。我只不過係個風水小白，等於阿 Mango 師兄講咧，淨係知道每年嗰啲堪輿學家喺網上講嗰啲所謂風水，淨係知道咩叫五黃二黑嘅，他乜都唔知噶啦嚇，即係要擺咩咁樣嗰啲咁啦嚇。好啦，咁啊2020年咁啊考入華育講堂，咁啊有幸得到一個人師郭喬峰師傅學習風水，咁啊從此咧亦都喺呢度學習呢個儒釋道同埋其他嘅國學文化嘅課程，咁啊從此改變一生。咁我本住赤子之心，因為之前我真係小白一個嚟噶嘛。咁師傅講乜我就聽乜，就做乜，冇質疑。咁就係憑住一個赤子之心，融會貫通呢個玄道風水，所以就去做啦。咁我個人嘅風水經驗呢，就係由2020年至到2022年，就喺係呢段時間喺呢度學呢個嘅風水初中高咁樣啦。我係2022年畢業嘅。咁呢段時間就正值大家都非常之深刻啦 ，Covid 嘅時間係咪？咁啊一路面對緊什麼社交嘅限聚令啊，又唔可以開工啊，又要打針啊，又要戴口罩，諸如此類種種，一直都喺度懷疑緊人生啊嗰段時間。因為嗰陣時我有間小店嘅，亦都因為呢啲咁嘅限聚令諸如此類啦，我完全係開唔到工，這樣那樣咁啦嚇。咁好啦，咁嗰陣時啱啱師傅講到，咦，催財局擠七星蠟燭北位49日4個鐘，我可以 handle 到喎，就試下啦，係咪？咁試下之後呢，跟住又師傅講唔同類型嘅風水物品啦，咁咪相對即係自己需要嘅位置，咁咪就擠啦嚇。咁擠咗之後呢，以上工具咁簡單，亦都所費無幾，又唔咪嗡嗡，咁點解你唔試啊？咪試下咯，係咪？就係啦，試下啦，係咪？大家都好熟悉嘅呢句説話，係咪？你唔試咪笨咯，係咪？咁好啦，行動唔好講咁多。咁首先成日近呢幾年，好多人都講啦，要做好自己嘛，做個更好的自己嘛。首先調好自己風水先啦。如果你哋個個都有好多同學都好偉大啊，風水想幫人啊，幫咗你自己先啦，自己都搞唔掂啦，幫咩人啊？係咪？好啦，咁你要幫人要做嘢，咁一定要行出你嘅舒適區。咁所以你要不斷試、不斷學、不斷記，什麼立甲、立極，什麼揸羅間，都搞唔清楚，你點樣去繼續去再上緊一個階梯咧？咁 work 唔 work 試咗你咪知咯，係咪 ？OK， 過程不要問，只要信，我好深信有呢樣嘢嚇。好奇怪咁啊！喺2020年至到22年呢個期間，面對咁大嘅香港成個經濟嘅環境壓力，不斷有貴人相助。譬如我只不過一個小店啫，我完全都冇諗過可以賣到香港呢個嘅所謂 level 3嘅口罩。竟然我以前有個學兄就話：你有個小店，不如我攞啲 level 3香港製造嘅口罩俾你買。哇！即係我想撲都難啦，又貴啦，係咪？竟然話攞嚟俾我小店賣，簡直又救咗我命嗰段時間。咁跟住我一路問：真係㗎？點解嘅咁？又有貴人相助喎，因為有啲時間係政府唔俾我開工，咁唔開工冇收入，但係你要交租點算？咁有人話：我包你每個月幾錢，你過嚟，你幫我屋企人點處理佢哋嘅問題。好啦，又有貴人相助，到我決定2021年唔得啦，咁頂落去我都係搞唔掂啊，同埋都唔知究竟幾時先至冇呢個所謂 Covid 係咪？咁我決定結業。結業之後，咁我仲有啲沙遠嘢，唔係話掉就掉噶嘛，都可能將來會再開諸如此類噶嘛。竟然又有貴人相助，
免費俾個倉我喎，哇！我都拗爆頭，都唔知發生啲咩事。又係嗰句，真係㗎？點解嘅咁？好啦，俾我體驗到關關難關，關關過；事事難成就事事成。呢個係我深刻嘅感受嚟嘅。呢個就係我最真實嘅真人嘅例子嚟。即係喺短短呢2-3年裏邊，無論上天閂咗你邊對門，又喺另外一邊就開咗另外一個窗俾你。咁你就不斷透過老師教嘅風水點點點，咁我咪擠咯，就試咯，不斷係咁樣試練，又 work 喎。咁你要離開呢個舒適圈之後呢，咁好啦，直至到我2022年畢業啦，咁啊膽粗粗就嗰陣時就未有Mango 存在，冇你咁方便有個 Apps 嘅套張圖就可以有啲，我係印24塊膠片。加個手機嘅指南針，我羅間都沒有，就開始第一單風水。而嗰單風水呢，唔係我從來唔會 sell 為我識睇風水咩，我冇，係朋友去揾我嘅，佢就膽粗粗咁俾我試喎，又得喎咁樣。咁啊，跟住就由咁開始。跟住呢幾年，至到我而家由寫字樓到呢啲地區，由香港去到廣州，咁由幾廿尺去到2000幾尺，咁我好感恩嘅。咁咧，即係其實我整呢幅圖咧，就暴露自己年齡嘅。即係我喺設計呢個 PowerPoint 嘅時候，我就腦海裏邊出咗呢首歌嚇。咁咧，跟住其實我呢幾年嘅經驗咧，真係一點一滴咁樣積累而成。玄學知識技術不斷融會貫通，就包括以下呢啲啦。如果呢啲都睇唔明嘅，咁大家努力。咁而言我覺得最重要部分呢，理性嘅嘢你背熟又好，咩都好，真係7分感性，3分理性，同埋加埋你嘅足機，咁你就會睇到一個比較係理想嘅風水。好啦，當我發覺以為都 OK 喎，都知道都若干喎，其實你識得更加少，簡直就呢個係浩瀚嘅大海，你終其一生都唔會話學得晒。所以不斷要堅持，不斷要謙遜，喺呢個過程不斷要感恩，不斷嘗試，同埋不斷要學習。如果唔係，你唔會精進，永遠停留就喺呢個階梯裏邊。好啦，依家準備講真實嘅例子咯，大家細耳恭聽。咁以下有啲唔係 AI 嚟嘅，真係真人例子嚟嘅。俾啲時間我啊。好，係表弟，而家訪問下你。咁上次聽到啊，大家。睇完風水之後，嗰個效果點樣樣？你簡單講出嚟啊！咁嘅就嗰次啦，就之前就好多人咧就問我借錢嘅，咁但係咧，自從咧睇咗風水之後咧，我喺我個陽台個左手角加咗把鎖之後咧，就再都冇有人向我借錢。或者去問我攞錢啦，好神奇。唔該晒。我嚟嘅。好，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就話説嗰期就我表弟廣州嘅，不斷有啲好似唔係好大聲喎。唔係好大聲。我仲大聲過佢。試啊！我已經教到最大聲啦，長第2位啦。簡單啲講就係不斷有啲好耐成20幾年冇見嘅人揾佢，都去問佢借錢啊、攞錢啊諸如此類。咁佢覺得又好大壓力啦，又唔知幫好定唔幫好啦。但係你知而家現世代有好多啲詐騙嘅乜嘢啦，咁我就話簡單啲啦，不如擠個鎖喺你嗰個所謂天拆嗰位置，將條鎖匙你見到交叉咗，掉咗去，唔要，踏住嗰個鎖記住。咁跟住自從做咗呢樣嘢呢，就冇事發生啦。到依家都冇人再騷擾佢啦，咁就起碼已經舒服晒成件事先啦，係咪？好啦，第2個例子，學業進步啊！咁大家如果有小朋友啊，或者自己讀書嗰啲咧，都想係學業進步噶嘛，係咪？跟住就聽下咯噃，睇下夠唔夠大聲啊！請問上次同你睇完風水之後，你個仔仔嘅學業有啲咩改善呢？就係佢總嘅成級嘅排名進步咗100幾名，咁
成個人都會積極咗啊，有自己目標，有自己諗法咗，咁啊非常之好喎。咁呢個呢，就係我表弟嘅太太，即係我嘅係表弟夫啦。咁佢梗係擔心仔仔學業啦，咁係又係上面高考嗰啲。咁原先個仔仔都係比較係散漫少少，但係自從就喺唔同嘅方位擠咗呢啲咁嘅工具之後呢，就直情跳升百幾級，因為上面嗰個學習壓力都係非常之大，同埋競爭都非常之大嘅。咁佢哋發現，咦個仔積極咗喎，跟住讀書可以無啦啦升咗百幾級喎，咁成件事咪開心晒咯。到依家都 keep 住嗰個狀態去讀書，咁我聽到我都覺得好開心先啦。好啦，跟住啦喎，等啦，冇事。技術上問題等等，跟住讀書可以無啦啦升咗百幾級喎，咁成件事咪開心晒咯。到依家都 keep 住嗰個狀態去讀書。呢個我錄音嚟嘅喎，咁奇怪嘅。等等。請問上次同你睇完風水之後，你個仔仔嘅學業有啲咩改善呢？就係佢總嘅成級嘅排名進步咗100幾名，咁成個人都會積極咗啊，有自己目標，有自己諗法咗，咁啊非常之好喎。跟住第二個問題就係想問你，你嘅工作運上次睇完風水之後有啲咩改善呢？就係比較順，都有唔同嘅公司揾我，跟住有好多唔同嘅選擇，都比較好咯。唔該晒。咁呢個就係佢之前咧就冇工作嘅，咁自從擠咗相關嘅位置，咁我特別針對 C6同埋開陽呢兩個位置擠翻相對嘅風水物之後咧，就見好多工，亦都有好多工請佢。咁佢就自己就選擇嘅啫，睇下揀邊間咁嘅啫。咁依家都做咗唔錯嘅嚇。好啦，跟住我風水轉捩點就必須要睇一睇，就係我表妹一個 case，就係健康問題。咁你見到點解個師傅嗰個樣歡迎學長喺度？我陣間再補充聽一聽啦喎。好，表妹，我想訪問下你。咁記得係2年前嘅6月嘅時間，初初同你爸爸睇風水之後，咁我就叫佢要搞咗神位先，因為有以示對神仙有個尊重。好啦，咁自從整咗神位之後，咁我想問下你個身體嘅變化，有啲咩改善呢？身體嘅指標會平穩咗，喺血壓嗰方面嗬，係好啦。咁跟住我記得嗰次睇完你嗰個血壓指標好咗之後，咁我就再上嚟再同你爸爸再研究過睇過晒成間屋嘅盤，再度過呢風水。咁我就同佢講，首先就係要將個牆拆咗佢，就要改過你同你媽咪之間嗰個嘅房門。好啦，記得嗰陣時你同我講話你爸爸喺改房門呢個位咧就有拗撬嘅，佢就唔想改房門嘅。咁我記得你嗰陣時話你堅持爭取一定要改房門嘅。請問點解呢？就因為即係改咗房門，話唔定即係成個嘅磁場會改變，咁就會對我嘅病情可能會有啲影響，積極嘅影響。係，咁呢個係因為基於嗰時改咗神位之後，對你嘅身體有個改善，令到你有信心，對於改房門呢個位嗰度有幫助，係咪呢？係，即係對我嘅血壓即係有改善。係，好啊，咁樣跟住就好啦，跟住就改完房門之後啦，我記得嗰時你同我講話，做咗一個住咗醫院幾日，要做一個好認真好嘅身體檢查，咁嗰次出嚟個效果會係點樣啊？效果就啲指數嗰啲嘢。指數係比較平穩咯。同埋靚翻咗好多嘅，係咪啊？比起之前。
哦，係。咁跟住好啦，咁個事情到咗依家都有年幾兩年嘅事，咁想問下依家你嘅身體啊、心情啊各方面點樣樣咧？個人就精神咗少少，係。跟住個體重咧？個體重就都有上升咗少少。係啦，咁啊跟住其他方面都見到都係正向啦，係咪啊？都比較積極咁樣啦，係咪啊？咁我覺得都由頭到尾，咁都對嗰個風水都對你嗰個幫助都即係有翻相當個效果，係咪？咁好啊！咁我都希望祝福啊表妹你嘅身體越嚟越好，亦都盡快會得到適當更好、更大嘅配合嘅治療。好 ，thank you。咁呢度咧，我就要補充咁睇睇呢度啊。咁首先咧，呢個風水咧就比較特殊嘅，同埋呢個簡直就係我一個星呢之作嚟嘅。話說就我嗰次就去探佢哋，因為好多年都冇見。咁啊，一入屋就發覺個神位唔妥，就唔係間屋入邊，係間屋嘅出邊。咁我就即係個觀音像啊、祖先啊、諸如此類，全部都係喺出邊。我就覺得非常之奇怪一件事，甚至我覺得好唔舒服。我一入門口，未入門口之前，我嘅心裏邊就自己向上天祈求我天啊，求你幫幫我，俾啲指引我，究竟我可以喺風水上面，我有啲咩嘢可以幫到表叔一家？因為佢呢一家，因為表妹嘅健康嘅問題都陷於非常之低潮嘅裏邊。咁我一入門，表叔一開眼，大門嘅燈，跟住頭先師傅嗰個碌就出嚟，好大聲，碌大隻眼，夫人可長啊咁啊！哇，跟住〜好似突然之間個腦袋叮一聲咁樣，跟住我一睇到所有嘅嘢，突然之間就好似捉機啦，完全 get 到晒嗰啲。跟住我面表叔大概你呢個咩方位，呢個方位，因為我唔係同佢睇風水嘛，我羅間都冇帶，咩都冇，純粹係探親咁嘅形式嘛。跟住就講出嚟就同我睇到嗰啲問題就完全係吻合晒嘅，冇違背風水基本上理論嘅原則嘅。跟住我就話。佢哋請教我風水嘢啦，跟住我就話：首先搞咗個神位先，其他嘢次要。你屋企嘅問題都好多，真係要搞啦，就要一陣陣分嘅呢個層次。如果搞咗神位，若表妹有改善的話咧，跟住先再搞其他嘢啦，好冇？咁搞咗神位個零月，表妹佢由於都係幾重嘅病，咁啊身體好多指標、維生指數都係差，包括血壓，早晚食完藥都係唔得嘅。自從睇完風水個零月，即係執完嗰個神位個零月，跟住嗰個血壓完全變翻正常，藥都唔使食。哇！我話點解嘅？即係跟住好神奇啦。跟住表叔即刻成員再邀請我上廣州，再幫佢哋睇其他嘅問題。跟住就完全配合晒，咁就要大裝修啦。跟住又要拆牆啦，又要開房門啦，又要搬神位，又要擇日啦。即係其實係包含好多好多嘢喺入邊。咁結果得到出嚟就所有維生指數都個數字都好靚。咁依家頭先聽講佢長胖咗，你個身體唔好，你點可以長胖呢？咁依家真係陸陸續續都越嚟越精神啊，心情又靚啊，仲去成日出去玩。咁我都覺得聽到我都覺得好開心，好感恩一件事咁咯。咁好啦，真實嘅例子。店鋪風水，我想問大家啦。嗱，嗰次咧就係我哋收到師傅俾我哋嘅一個幫其中一位朋友去睇風水。咁嗰次就係我哋7個人，阿李漢琪師兄、何洪德師兄、陳卓婷師姐、潘鐵山師兄、馬善榮師姐同埋 Mango 師兄，我哋一齊7人就喺個店鋪裏邊去做實習，幫一幫師妹睇一睇個風水。咁啊，當你發現嗰間鋪頭隔離地盤地下地牢水浸，周圍都噏濕味，又有嗰啲咪烏蠅仔啊，又有死曱甴、死老鼠，又成陣味，風水好唔好啊？大家唔好啦，唔使問啦，係咪好啊？咁啊，喺呢咁嘅環境之下，其實我哋都諗住，盡力而為啦，做得幾多做幾多啦，即係都希望將佢哋所有嘢可以改善到幾多幾多啦。好啦，聽住咯喎，神奇嘅就發生咯喎嚇。係，Connie你好啊，咁我想問下，喺你間鋪未睇風水之前係咩狀況？睇咗風水之後有咩狀況？請你講講啊。
好啊，你好啊，大家，阿師姐好啊。咁咧就我喺5月份嘅時候咧，當其時我嚟咗都係3-4個月到啦，喺依間公司度。4月23號同你睇。係啦，4月23號當其時都係好靜嘅，我哋係賣一啲即係中草藥嘅保健品嘅。咁我哋係連鎖式嘅，咁我都係打工形式。但係打工形式，我哋用銷售咧都係想有生意嘅。但係當其時真係好慘淡啊，都唔係咁好嘅市道啦，大家都知道。咁但係即係食蛋多啦，我哋即係冇生意多啦。咁啊想有下生意，咁好感謝啲師兄師姐就幫咗我睇一睇個風水啦。咁當其時真係冇乜生意嘅，就係咁啦。咁好啦，嗰日我哋同你睇完風水之後，即刻發生啲咩事咧？哇，好神奇啊！我嗰日當日擺咧就主管就即刻一擺完啫，即係動咗一動啦。哇，好耐啫喎！係啊，幾個鐘咋？幾個鐘就即刻咧主管就即刻叫我話派我去哈爾濱出差啦。咁我都好興奮地啦，抱住呢個心情啦，即係哈爾濱當一個旅行、一個 trip 同埋一個體驗式啦，去學習去呢個 trip 咯。咁係啦，喺呢度咧就跟住都靜咗落嚟嘅，但係仍然係即係啲生意仍然靜嘅。跟住下邊好似你嗰個地牢咧有啲咩狀況發生啊？係啦，咁啱可能當其時咧佢哋擺完咧，我又其實都有同主管講，一路都話要地牢嗰度原來有水浸喎，浸到好腳眼㗎，都幾勁嘅，行唔到落去地牢地庫嗰個位嘅。咁咧要曬啲蚊滋啊，蚊滋啊，好多嘢嘅，即係唔止蚊滋嘅，其實老鼠、曱甴乜嘢都有啦。咁原來養咗好耐冇人理啦，冇人處理，又冇電啦，冇燈啦，冇開過電燈啦，呢啲完全冇處理過。佢哋擺完之後咧，就主管又即刻第2日又揾咗業主去搞咗嗰個地庫嘅水浸問題啦，又整好晒啲電燈啦，就而家長開啦，完全係光明晒啦，又完全清晒下低嗰啲污糟邋遢嘅嘢啦，神奇喎！好神奇啊！睇咗1-2日就已經發生咁多事，完全平時冇人理嘅嘢就突然間擺完就完全有人理啊，清理晒。咁你講埋咁，跟住去完哈爾濱之後有啲咩反應咧？哈爾濱呢個 trip 都令我好快樂啦，咁都有啲客量啦，但係我就唔係話，可能我抱住一個真係學習嘅心情啦，咁我覺得都好嘅，有啲生意，但又未至於話好似鋪頭咁完全冇生意咁咯，咁成個過程係快樂嘅。跟住好啦，你就根據我哋嘅提示就買咗添置一啲表面係睇唔到係風水嘅風水物。咁好啦，擺咗之後跟住好似我第2次嚟跟進，應該係5月你去完哈爾濱之後，我再嚟行過咁望你，跟住又有啲咩事發生咧？當其時咧，因為我其實都未完全擺晒個風水陣嘅，因為都係逐啲添置啦，因為逐啲添置都要啲時間嘅，咁慢慢擺好去啦。咁上次嚟咧就開始有啲轉好嘅跡象啦，即係有啲人流慢慢吸納翻啦。跟住再嚟師姐再嚟睇一睇嘅時候，幫我即係睇一睇微調咗啦。再擺，跟住老細又再派我出差喎，去咗呢個邊啊？今次我由灣仔就去咗筲箕灣嘅嗰邊嘅商場，咁要擺2個禮拜啦。咁呢2個禮拜成績係非常之好嘅，做到爆單喎！聽聞係啊，即係好快啊，唔使3個月嘅效果咧，就變咗即係個零月啦嘅時間，就已經話我總之每一次出差都改變咗我成個好似命運咁。咁就恭喜你！係跟住哈爾濱其實又開始啲客又自動有翻嚟咁咯喎，好好喎。係啊，其實真係有啲客啦，即多就唔係多，但係就起碼即佢自動翻嚟又會話我要落單啊。講下你最大單嘅生意係做到幾錢咧？最大單都如果一個客係講緊差唔多10萬。哇！好厲害！呢個市道有10萬蚊生意，仲要賣濕皮紋，我都覺得幾黐線。咁本身我哋濕皮紋真係唔平嘅，但係個效果係好好，即係我覺得個 product 本身咁好，點解冇人買咧？當然即係要等咯。我諗啲客都唔係一般嘅客先可以買嘅。咁樣好似老細都對你幾好咁樣。係啊，咁我又睇起你咁啦。係啊，我又感恩嘅，即係老闆又好睇得起我之下咧，又
即係好幫一下我啦，起咗啲單啦，即係喺隔離就協助咗我啦。咁我啲單有成功率好高啦，又加埋。咁喺佢嘅親力幫助之下咧，我咁樣出咗2個禮拜咧，喺我7月再翻鋪頭咧。7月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單，即係接觸係繼續好單嘅。跟住你話你嚟咗大概半年到啫嘛，係咪？我想問下嗰個業績係點樣樣啊？即係有冇蝕錢啊？定係揾舊公司嘅鋪租啊？你嘅人工啊，就係咁樣啊？係，咁我好感恩嘅，真係我嚟咗6、7月度啦，相繼即係我自己都偷雞睇嘅，睇下鋪頭之前有幾多業績啊！哦，原來我都〜喺呢7個月 FH 都真係賺到錢嘅，即係幫公司賺到錢之餘，自己都當然係賺到自己嘅人工啦。好感恩啦，即係好恭喜你。係啊，師兄師姐咁光臨之下真係好大轉變嘅。咁係啦，師傅加埋師傅啦，師傅真係好感謝師傅嘅，即係揾師兄師姐之下又幫咗好多，成件事係即係好感恩嘅。係，完全係係咯。咁冇諗過成件事個效果好有效應地。好即時有個好大嘅反應。初初係明明係死場一個，其實真係冇人行入嚟啊！死場一個，真係你都識講，真係冇人入嚟嘅。又水浸又剩又死老鼠。係啦，同埋件事個氣氛上真係好，間鋪頭係冇咁本身由冇咁好氣氛，變咗好似有朝氣勃勃嘅感覺到咯，即係因為你間公司因為你嘅呢段時間突破啦，都會影響其他同事都好積極嘅。都係啊，咁我又感恩啦，啲同事可能見我呢個新人都點解個業績咁好咧？可能大家都好似都好努力地做啦。其實本身啲同事都好努力嘅，我又覺得。咁可能大家一個競爭氣氛之下咧，都好開心咯。仲有一樣嘢喎，咁我老細本身唔係好接受風水呢樣嘢嘅喎，咁我又估唔到啲師兄師姐同埋師傅幫手擺之下咧，又個感覺係唔覺係啦，唔覺係擺出啲而老細覺得好 welcome， 好舒服，呢個好中意嘅呢個擺局喎，特別個門簾啊，係啊，咁真係越嚟越跟住老細就我差唔多我講咩要咩資源，佢都好似俾我咯，仲係到而家。非常開心。由初冇資源開始好多資源。咁嘅市道咁嘅環境可以即係大家師兄師姐師傅嘅建議幫到你，真係好感恩，真係 OK，好多謝你，多謝，祝你繼續多謝大家，繼續理想，大家好下集。係咪奇蹟咧？係咪好驚喜咧？完全將成件事扭轉晒，仲有後續啊嚇！好啦 Connie 想再問下，好似聽聞啦，初咧你老細係諗住到今年年尾就唔再續租約嘅，咁個情況點樣咧？係啦，自從我嚟咗啦，加埋呢一次擺完風水之後啦，咁大效應啦，又業績咁好啦，老細都諗住繼續續租啦。即係以往諗住，年尾都唔做噶啦，老細真係搬走噶啦，做埋1年。而家諗住繼續俾資源我之餘，就繼續續租啦。當然，其實咧，我覺得成件事咧，即係除咗當然啦，太月上人派個風水係幫到阿 Connie 你呢度個鋪頭嘅生意，同埋亦都改善晒你成個嗰個嘅成個場嘅氣息啊，各方面嘅乜嘢之外，最重要都係你嘅心態，因為你一心就想幫公司，亦都覺得呢 product 好可以幫到人，所以你就係呢個心態，你呢份心意同埋風水嗰個效力，所以促成到成件事可以扭轉得係咁好咯。咁我真係衷心即係再次恭喜你而家有咁嘅效果嘅，咁希望你越做越順利，亦都希望你啲生意啊 product 啊繼續會即係好啦，幫到人啦咁樣樣。多謝你，好多謝晒大家，多謝師姐，多謝師傅。當大家以為呢個係一個完美嘅結局嘅時候咧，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話說喺我哋未睇風水嗰陣時候，師傅依家就係捉機佢就發現有個3字，有個9字，就呢個 case 啊，咁就有呢個嘅天生遁呢個卦同埋天地痞呢個卦，咁其實已經係睇咗呢個卦象，已經係麻麻地㗎啦，即係覺得我哋盡力而為，幫到一幫，冇諗到可以，即係我純粹嘅心態就係可唔可以將佢否極泰來咁樣幫我哋，的而且確係泰來嘅。好事咁師傅嗰陣時講個3至9字就話，如果3個月唔改變，9個月佢都要揾嗰份工噶啦，咁樣樣。
可是咁啊，最近我收到嘅消息咧，就係、亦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卦象同埋呢啲咁嘅數字，好微妙地佢就要離開呢間公司，而佢離開公司嘅日子就係舊歷嘅9月3號。而嗰兩個卦象嘅顯示嘅內容就完全係配合佢點解要離開。咁呢度我唔詳述啦。咁好啦，呢件事俾咗我有咩啟發呢？否極泰來，但係去到盡都係物極必反，冇極致嘅差，亦都冇極致嘅好，乜嘢嘢都係周而復始，即係八卦易經嗰啲道理裏邊。好啦。跟住結果，我喺呢件事裏邊，我感悟到啲咩呢？因為師傅嘅足跡，一個玄妙嘅一啲數字同埋一啲卦象，令到我哋7位師兄師姐同埋呢個師妹就結下咗一個緣分，就去佢哋鋪頭度睇風水。曾經呢件事圓滿過嘅，但係最後亦都因為引帶翻之前師傅足跡嗰個玄妙之處，最後所有一切都還原。呢間鋪都唔會續約，都已經 close 咗㗎啦。咁直到依家就完，所以係呢件事都係而且確係俾我哋好大嘅深思同埋反思嘅。咁至於咩原因，我唔詳述。總之就係包含晒在其中，都係一個緣字。OK， 好啦，跟住呢個例子又係幾鉗下嘅喎。咁啊，就係我嘅好姊妹，丈夫失業。兒子青春期反叛，細嗰個仔就準備升中，咁啊好大壓力，揾唔揾到啲好嘅學校，自己又面對裁員潮，好大壓力，因為所有重擔喺佢嘅身上，心理同埋經濟壓力都好大。我間屋漏水，好冇風水啊？間屋漏水唔好啦，係咪？咁一家嘅方向都唔明朗，氣氛亦都唔和諧。好啦，咁啊聽下我呢個好姊妹點講啦噃。我想請問你咧，自從咧我同你睇咗風水前同埋睇咗風水後，有咩改變咧？請你慢慢講啊！哇，改變真係好多啦，係咁。首先我揾你睇風水就係因為我老公嘅事業唔係咁好啦，即係有好多阻滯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個事業都就嚟，即係都有啲阻滯咁，同埋啲細路仔都係細，返學嗰啲都好似唔係好順咁樣。咁睇咗你之後咧，係超快，即係影得好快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快嘅速度係好得人驚咯，係想像唔到係我講緊係即係1個月裏邊咁樣。我嘅先生前後接到2個 offer， 仲要係一個比一個好，到去由原本揾緊工嘅時候冇乜反應，直至到有咁多，即係有2個好 very good 嘅 offer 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好神奇啦咁樣。咁我自己咧個事業咧就係亦都順利咗啦咁樣。咁明明嗰一年我應該咧可能係俾人哋炒咗，但係咧都係 delay 咗去到好多個成年咁樣。咁跟住我2個細路仔，一個中學，一個小學就嚟升中，一個反叛期，亦都學識得感恩啦。小學申請中學，去到好心儀嘅學校，一間好出名嘅 Band One 學校名校，咁係一個我覺得好神奇咯，係咁我就好多謝Forest 呢一個嘅風水嘅幫我睇咁樣個體驗，咁然之後我哋嘅接觸咁又有好多即係去到 friend 咁樣傾偈咁。即係你唔會覺得係有個壓力，我會覺得係好多時又可以同佢取下經咁樣，可能話嚟緊，我覺得心裏邊有啲咩唔舒服，咁傾下，我又覺得開心咗好多，同埋有啲信心，個腦部好似升醒咗好多咁樣咯。好似依家你話你同2個細路啊，同埋李先生啊嗰個關係越嚟越好，越嚟越和諧。係啊，咁咧即係咁關係咧就經歷咗呢個風水嘅即係改變啦。咁我發覺咧就係幾個月嘅時間裏邊啦，咁我就覺得我個大仔咧就識得好感恩啦咁樣，咁佢好多謝爸爸媽媽嘅付出啦，亦都好錫個細佬啦咁樣，咁細佬亦都好即係由翻好焦急令到開始
settle 咗，好開心啦咁樣。咁因為我先生而家個新嘅工，咁亦都做得好順利，咁引致到大家個心裏邊都好安樂。咁我覺得成個過程係好和諧咁樣咯，係而家係改變咗好多啦，係和諧家庭係真係改變咗。但呢樣嘢都係非常之核心同埋最重要嘅。係啊係啊。就算揾幾多錢，如果屋企唔開心都係冇乜意思嘅，係咪？冇錯啦，係即係你揾幾多錢都冇乜意思咯，係咁家庭和諧，我諗我係人生裏邊第一次感覺到咯。我聽到都好感動，我聽到都覺得好感動。咁我之前係未有呢個情況，亦都係我最想見到嘅一面啊！唔好講，我都多謝你嘅信任。咁另外你都依家好似之前嗰份工，卒之都8月做到8月尾啦。咁亦都好快就揾到份新工。係啦，咁我亦都好感恩啦。咁我之前都即係一路睇開你俾我嘅 advice 咁樣，咁亦都知道我其實嚟緊嘅名價係有啲即係你冇可能旺到20年，旺到12年、20年咁樣咯，有啲轉變嘅，係有轉變嘅。咁但係我好慶幸咁啊，你幫助我嘅情況下，咁我覺得係一個超短嘅時間下就揾到份新工，亦都唔係一個好差嘅工，因為咧係即係我由到 lay off 去到揾翻新工係3個星期嘅時間，好犀利。喺呢個時候喺個香港嘅經濟環境下，我覺得係即係可以俾個叻我哋咯，即係我同方都要俾咯，係咁同埋即係呢份工唔差啦，人工都 OK 啦。咁雖然係做嘢長啲，但係此時此刻有份工就已經係好好㗎啦，係咪？咁我都希望喺呢度啦，祝福你同埋你嘅屋企人個個都健康平安，越嚟越溫馨，越嚟越甜蜜。咁你哋工作就一樣要順順利利啦，細路讀書就平平穩穩啦，大家可以進步啊，揾到佢自己心儀嘅方向，繼續去發展得更加好。咁希望你哋一家大細都非常之幸福美滿。你啊 OK， 多謝你，多謝你分享。聽唔聽到佢嘅喜悅啊？咁就係咁啦。睇完風水之後，全部改變晒。當然，其實佢一路都保持一個好感恩嘅心，同埋我話要擠乜，要擺乜，咩方位冇同我拗過。我表叔都同我拗啦，做咩要拆門啊？乜啊？但佢冇拗過，冇質疑，對我100%信任，所以咪有100%嘅效果咯，就係咁簡單。咁我真係好開心聽到佢話有個和諧嘅家，有邊個唔想？係咪？好啦，咁啊，首先我喺呢度就要祝福呢啲個案嘅主人翁同埋在座各位未完也下健康平安、幸福快樂。咁依家我就要請個真人出嚟，阿 Rosita 師姐張妙玲。咁我同阿師姐有啲微妙嘅緣分啦，咁啊上佢屋企同佢做治療嗰陣時候，咁亦都睇到一啲嘢。咁麻煩你講翻1-2年前你腳痛嘅經歷啊。係啊，咁咧我就做保安行業嘅，真係企業家。咁啊好痛，突然之間2023年呢隻腳係行唔到嘅。譬如我去出巡嘅時候，我半個鐘就搞得掂，但係終於就用咗個幾鐘。咁我啲經理睇到個電視 CCTV 個阿玲你好唔掂啊，你都係翻嚟你唔好行啦咁。咁我都真係點解咧？點解突然之間會唔舒服隻腳又即係咁樣？都揾咗好多醫生去睇啊，食好多嘢啊咁樣啦咁又有一次咧，就係我哋一齊去睇風即係行山啊。咁啊 Florence 就好好啦，你覺得邊度唔妥啊？咁佢又幫我整啦咁啊治療過咁啊少少。咁我拉尾又好多謝佢啦，因為我住得好遠嘅，我住離島嘅喺坪洲，咁佢都能夠嚟坪洲幫我去做呢個治療咯。咁我真係好多謝佢。咁佢嚟到屋企嘅時候咧，佢又覺得我屋企哇，你呢啲唔得喎，要抌喎，呢啲要整喎，呢啲又要咁喎咁。我真係中意叫人斷捨離。好聽佢話，全部都執晒佢。抌晒佢，咁第一個睇到嘅咧就係我隻腳咧慢慢係，當然唔會話即刻好晒啦，咁起碼你夜晚痛嗰個咧係改善咗，唔痛啦，即係瞓到覺啦咁又幫到啦咁另外有啲驚喜嘅咧就係我做保安啦，咁啊有一個客人咧就送咗一幅畫俾我咧，就係隻雀仔嚟嘅，咁啊雀仔咁啊幅好靚嘅，好靚嘅，絨嘅畫。咁佢就話阿玲。
我唔攞翻去澳洲啦，因為嗰陣時香港環境唔係咁好，佢哋嗰啲住客都要走嘅咁我攞咗翻去啦。咁嗰日阿 Florence 喺屋企睇就睇下你有啲咩，呢個唔抌得，擺喺呢度，擺喺個對位嗰度。佢話你從此要開聲講翻嘢啦，咁又真係喎。擺咗上去之後呢，咁我陸續都有啲嘢要幫手嘅，譬如我又做緊一個大健康嘅副會長啦，都係公益嚟嘅。咁我又覺得都俾我有個機會去，而家我退休可以做得到嘢咯。首先我都係好多謝阿方師姐啦，咁亦都好多謝，真係即係呢啲係一個好微妙嘅緣分嘅，就係咁樣咯嚇。多謝大家。呢個唔係 AI 啦啩？咁真係嘅，其實我嘅喜悅並你哋唔好估下咩賺幾多錢，唔係呢啲位，真係而係個案佢哋嘅改善，尤其是佢哋充滿開心喜悅嘅聲同你講翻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呢，我覺得唔係金錢係可以衡量嘅。咁亦都更加贏得佢哋嘅信任啦、支持啦嚇咁樣啦。咁嗱，我就有個睇法啦，喺華郵講堂呢幾年，我覺得道係無處不在嘅，我都好中意擔天望地嘅。呢幅相就係我今年年頭同阿師傅佢哋一齊喺山西，我喺飛機嗰度影出去個晚黑，我就覺得成個八卦咁嘅影像。我覺得原來祖師一路都係 watching me， 即係一路都睇住我嘅，所以係道係無處不在。所以大家即係都係嗰句啦，學好嘅風水先調好自己風水先。只要你調好你自己風水，合適你嘅人事物一定會出現。OK， 咁就唔使擔心之後嘅路途啦。因為我都係咁樣行出嚟嘅嚇。好啦，咁最後咯，我又學師傅玩下捉機咯。我今做 PowerPoint 做到第45章，咁我查下易經第45卦係乜嘢？咩卦？大家讀水卦，澤地水。跟住咧，我就覺得匯聚也。係咪順耳説，江中而應，故聚也？其實佢有另一個就係將水點匯聚，潤澤萬物咁嘅意思。咁我姓江噶嘛，咁我都話頭先啲經驗就一點一滴咁樣累積而嚟噶嘛。咁依家如果我能夠將到我自己化身係水，一點一滴咁樣潤澤我所有同我有緣嘅人，咁我都非常之開心。好，今晚多謝各位，多謝師傅。